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iss Sito。今日我哋會講解3.5A 呢一條 minor scale。3.5係關於 minor scale，我哋需要將呢4個 clef 代入去呢一度，睇下佢係咪一條正確嘅 minor scale。今次呢一條題目比較特別，我會先開估，呢個答案就係 bass clef。將個 bass clef 代入去，第一個音就會係 D 啦。咁我哋需要諗 D minor 究竟有邊8個音呢？ D、E、F、G、A、B flat、C sharp 同埋 D 音，所以題目就符合晒呢8個音啦。3.5A 呢一條好快就完成咗啦。咁好多同學仔就會諗 D minor 呢8個音應該係點樣揾嘅呢？其實我哋課堂呢入邊會詳細講解 key signature、minor 同埋 major 係點樣睇嘅，歡迎大家嚟報讀啦。